即係馬雲話齋，有啲嘢可能你要搵2萬蚊嘅人係最開心嘅，係咪啊？你搵2000萬就好多壓力㗎啦，你要處理好多嘢，即係你其他嗰啲富豪，哇有社會啊有食，你有咁嘅能力 OK 嘅，你 enjoy 咪得咯。如果唔係，唔好俾個社會度推住你嚟行。我哋細個咪就喺個社會推住你行咯。唉，真係都辛苦，見到爹哋媽咪，所以成日我都同我太太講，我一定要俾到個女情緒價值。情緒價值真係冇價值嘅嘢，盡量唔好俾佢。唔係話俾個世界咁靚佢，唔係，因為好人唔係好人就得嘅，唔係你做一份工好偉大就可以即係生活得舒適快樂嘅。有啲嘢都必須一定要去學習嘅。牛咁勤力啦，又冇傷害嘅咧，咪仲會俾人拖埋嚟食。即係我覺得有時呢個社會唔係弱肉強食，係你必須一定要去充實你其他嘅嘢。尤其是一個金錢世界，尤其是有啲嘢唔係話你做好嗰份工你就 OK 嘅啦，係全部都要靠自己。咁如果你做到嘅時候，咁你就會好開心。你帶唔走任何嘢，你帶走你嘅記憶，同埋帶走你自己唔同嘅精彩嘅階段咯。